呢一套房你自己唔使出一分錢，仲俾36000蚊你袋返去，呢件事情係真嘅。如果我唔係對呢邊熟嘅話，我以為係到咗緬甸啊。咁依家個發展商終於係諗通咗，開竅咗，咁係自劈自己一頸血嘅。呢度整個片區都係比較成熟㗎喇，全部都係建成區嚟嘅。巴士係直達沙田地鐵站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峰啊。今期嚟到惠陽淡水嘅新奇園啦。咁呢個發展商最近出咗一條非常爆炸性嘅政策，依家買樓唔使你俾一分錢，仲俾36000蚊你袋返去啦。如果我唔係對呢邊熟嘅話，我以為係到咗緬甸啊。咁阿峰就住喺呢度隔離嘅。咁對呢附近都係比較熟嘅，呢個唔係乜嘢細屋苑啊，喺市中心入邊有10幾座嘅大屋苑，而且係非常之成熟嘅。咁大家睇翻呢個大門就知道咯，都係比較氣派啲嘅。咁佢係有自己帶咗一所幼稚園啦，一所小學，一所中學，咁係非常之好嘅學區房嚟嘅。而且最重要嘅係後邊就係惠陽汽車站。由呢度出發唔使1個鐘就可以到羅湖口岸啦，咁大家都可以理解成即係你出咗關之後唔使1個鐘就到呢度啦，係相當之便利嘅。咁佢依家出咗呢一條政策之後，都係賣得係非常之好嘅。咁阿峰呢條片同你講清講楚，咁呢度究竟係有福定係有伏啦？咁有關注我呢個頻道有睇過阿峰片嘅粉絲朋友都係比較精明嘅。咁聽到免費呢啲嘢，第一時間唔係會撲過去嘅，而係留咗多一個心眼。喂，係咪呃人嘅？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叫啦？咁係咪羊毛出在羊身上啊？還是有其他坑嘅？咁所以阿峰今日呢條片同你講清講楚，佢所謂自己唔使1分錢，仲袋3萬幾蚊返去呢個政策，有冇套路啊？還是真係發展商佢自己割自己一頸血，真係劈價啊，劈到膝頭哥去出貨啦。OK， 可以睇到人民3路呢度整個片區都係比較成熟㗎喇，全部都係建成區嚟嘅。咁有大馬路啦，下邊嗰啲商業全部都係有喺度開緊嘅，因為呢度緊挨住秋場嗰度。所以呢度嘅常住人口都係比較多嘅。咁有新奇園同埋柏悦府呢2個大屋苑喺度咯。咁頭先經過嘅就係柏悦府嗰度啦。咁轉個彎到北環路呢度就係新奇園嘅屋苑嘅範圍內啦。門口都係有巴士到沙田站嘅。呢度就係新奇園啦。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搭車都係相當之方便啦。咁落樓行50米左右，呢度就有巴士站啦，叫北環路口東站嘅。咁係有巴士係直達沙田地鐵站嘅。OK， 咁另外一邊都係有相當之多嘅線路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去到大亞灣嗰邊啦，去到政務中心啦，呢條係環線嚟嘅。去到秋場嗰一邊啦，同埋呢3班車都係去到呢個惠陽汽車總站嘅。咁去到呢度2個站就可以轉駁到羅湖嘅大巴啦。全程大概係50分鐘左右，係相當之方便嘅。3條7呢度仲可以去到惠東呢一邊啦。咁所以呢度搭車都係比較便利啲嘅。就呢度行落嚟幾十米就到啦。嗱，呢度就係佢個大門啦，大家可以睇到，全部都係現樓嚟嘅。呢度係1期啦。個營銷中心啱啱今日先搬咗嘅，依家租俾一個教育機構嘅，依家搬咗去前面少少。
佢總共係分3期嚟開發嘅，有10幾座啦，唔係乜嘢細屋苑嘅。而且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啦，係好5星級酒店啦。咁樓下就係嗰個政務中心啊，即係你所有嘅政府單位都喺呢邊嘅。咁我哋所講嘅政府所在必定中心啊，所以呢個位置絕對唔係話偏嘅，係稍微比較中心啲嘅。而且呢度後邊唔到500米就係嗰個惠陽汽車站啦。咁惠陽汽車站每日6點零鐘到9點幾鐘，每半個鐘就有一班車可以去到羅湖口岸嘅，相當之方便啦。嗱，依家趕上呢個放學嘅時間啦，佢呢個都係呢個片區市中心入邊唯一帶埋小學同埋中學嘅學校嚟嘅，所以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學區房嘅。咁所以因為佢帶咗學校，所以後期就唔使擔心呢個流通嘅問題啦。呢啲全部都係已經係交咗樓嘅啦。依家我哋入去佢個營銷中心呢度睇一睇啦。全惠陽就得3個屋苑係帶小學同埋中學嘅，一個星河丹堤啦，一個半島啦，仲有一個呢度啦。咁佢呢個係商鋪改嘅營銷中心啦，係稍微比較細啲啊，今日先搬過嚟嘅。先俾大家睇翻呢個區域圖先啦。呢度就係新奇園佢個位置啦，隔離就有一個8中係小學同埋中學嘅。咁惠陽汽車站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如果揸車嘅話，就喺淡水高速呢度出嚟，唔使1公里就到呢度啦。所以佢呢度無論自己揸車啊、搭車啊、搭大巴或者去翻地鐵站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門口都係有新惠2號線可以直接去到沙田站呢一度嘅。咁選擇性係非常之多嘅。如果搭高鐵嘅話，大概打車係10零分鐘啦，唔到20分鐘，惠陽站呢一度啦。去翻市區呢度，惠陽市區呢度，惠陽區政府天虹呢一邊嘅話，都係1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所以佢呢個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咁再睇翻佢屋苑呢一邊啦。嗱，大家可以睇到，我哋依家係喺呢個8座嘅樓下啦。佢依家賣嘅係10座同埋13座，咁面積有78、89同埋119兩房到4房嘅，全部都係現樓嚟嘅，係圍合式咁樣嘅佈局啦。一個中央花園好大嘅，呢度仲規劃咗一個溫德姆嘅5星級酒店啦，都係比較齊全嘅。OK， 咁依家事不宜遲啊，帶大家去睇翻個示範單位先啦。依家入嚟內院呢度睇睇，咁呢個園林喺當年嚟講，發展商都係花咗啲心機嚟設計啦，一啲水系嘅。嗱，呢邊係1期嘅交樓就比較耐啲嘅啦，都有幾年嘅時間啦。東南亞風格嘅園林啦，呢度仲有個泳池呢啲嘅。咁可以講呢個發展商呢個屋苑咧，冇乜嘢致命嘅缺陷啊。嗱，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有泳池嗰啲嘅。依家未到夏天，係仲未開嘅。咁泳池確實係有嘅。依家我哋行緊過去2、3期嗰一邊啦，
即係再瘦嗰幾棟去睇翻。嗱，大家可以睇到依家係中午嘅11點零鐘啦。咁呢度嘅生活氛圍都係比較濃郁嘅。呢個中央園林呢度對過去，又可以睇到嗰個好熱康，所以都係比較有啲城市 feel 嘅，好熱鬧咯。佢係1、2、3期，全部都係連埋一齊嘅，所以佢個活動範圍係比較闊嘅，而且係做咗人車分流咯。當你整啲水係啊，小橋流水啊，聽到啲鳥語花香喺度。依家賣緊嘅就係10座呢一組啦，同埋13座嗰度啦。我哋先去睇翻個10座嘅先。嗱，呢度就幼稚園咯，已經整好晒㗎啦。咁隔離呢一度就係嗰度就係惠陽嘅8中嘅附屬小學同埋中學啦，即係從幼稚園到小學、中學都係齊全嘅。咁喺成個惠陽區嚟講，都係比較少呢啲配置咯。咁有學校喺度就可以保證得到呢個入住率啦。OK， 我哋而家上樓睇睇。呢一套房你自己唔使出1分錢，仲俾36,000蚊你袋返去，呢件事情係真嘅。圍落嚟就係7800蚊左右一方，係大裝修嘅，租金大概係1000蚊一個月，即係自己供1400蚊左右。咁呢一套房就係屬於你嘅，但係有一個前提條件，就係呢一套房要託管3年，咁3年之後先係俾返你嘅。但係仲有得選擇，如果你唔託管嘅話，咁係一次性係幫你減返3到4萬蚊嘅總價嘅，咁選擇性係非常之多嘅。咁你唔揀裝修都可以嘅，揀毛坯都 OK 嘅。咁呢個政策係針對於2房嘅戶型啊，呢個就係2房啦。正常月供就係2400蚊左右咯。你仲可以選擇加18000蚊，係帶埋家私家電嘅。咁所以呢個政策係相當之俾力啦。咁都係最近賣得最好嘅一個屋苑啦。咁我哋出去再睇返嗰個3房嘅，但係呢一座有一個缺點，就係距離呢個馬路邊係比較近啲啦。咁對面嗰度有一個變電站啦，咁距離就唔係話非常好近嘅，大概有大幾百米啦。但係視覺上係冇咁好睇嘅，同埋佢賣呢個咁平嘅價錢係因為呢種戶型喺呢邊嚟講冇咁受歡迎啊。呢種結構嘅話，佢呢啲係板樓設計嘅，即係有條連廊喺度嘅。我哋再睇返呢個3房嘅戶型啊。
咁三房係88方嘅，係做咗2+1房啦。但係三房就係冇嗰啲返租嘅政策嘅，但係都係非常之有誠意啦，俾2萬蚊就可以上會啦，直接預供，都係有帶生活露台嘅，廳出陽台。依家未開燈嘅狀態啦，話個洗手間好長，擺個浴缸都可以。呢個係89方嘅，再睇返主人房呢一邊，可以改多一個洗手間嘅。OK，咁呢個就係89方嘅戶型啦。具體嘅政策2房同3房係唔一樣嘅，大家有唔明白、唔清晰嘅地方都可以入線問返阿峰嘅。咁依家係到咗13座嘅3樓啦，佢係2梯5伙嘅設計啦。咁呢邊2伙係細嘅，咁呢伙係120嘅，呢伙係89嘅。我哋先由細睇到大啦。咁呢兩個戶型同頭先嗰個10座嗰個係一樣嘅。咁呢個係2房啦。咁佢嘅大裝修嘅交付標準大概係咁樣嘅，係比呢度仲要好啲。嗰個示範單位仲未做出嚟，仲要過幾日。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問阿峰攞翻個資料嘅，等佢出嚟，我第一時間發俾大家睇翻嘅。戶型結構係一樣嘅，咁就係帶埋呢啲裝修咯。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戶型嘅。咁佢喺花園中間，而且全部都係南向嘅，所以佢個採光通風係冇問題嘅。咁依家喺3樓個採光都係 OK 嘅。咁呢棟比前面嗰一座10座嗰個就好啲啦。唔係靠馬路嘅，係花園中間嘅。咁呢個就係3房啦。2+1房嚇，嚴謹啲。咁係廳出陽台嘅。咁佢加18000蚊係可以送埋家私家電嘅。咁房間呢一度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公共洗手間啦，嗰個飄窗係可以拆嘅。咁呢度係第2個房間啦，咁呢度第3個房間啦。另外10座嗰度佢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咁呢度佢係做成廁所嘅。呢個係89方。我哋再睇返另外2個。呢個同樣都係89方嘅，但係結構就有少少唔一樣嘅。頭先嗰個入門係有一個房間嘅，咁佢呢個係動靜分區啦，房間係集中喺一邊嘅。咁呢啲裝修就普通啦，送嘅嘢好唔到去邊嘅。呢度到第時係一條小區嘅內部路嚟嘅，仲未整好。嗰度係鯉魚山莊。嗰個位置就係惠陽汽車站啦，直線距離大概500米左右，陣間帶大家去逛一下。咁3個房間係喺一邊啦，洗手間少少暗嘅。咁呢個係陽改房，呢度係第2個房間。咁呢個係第3個房間，主人房係套間嚟嘅。覺得房內係中規中矩咯。我哋再睇返，而家市面上係比較稀缺嘅4房，而家成個市區都冇咩4房喺度賣啦。大積嘅而家賣得係比較好嘅，因為而家房價平，3房4房個月供可能就差個300-400蚊，所以好多人一步到位揀返個4房嘅。呢個廚房都係幾好用嘅，佢兩邊開係帶埋一個生活露台啦。生活露台
係可以連到呢個主陽台嚟嘅。咁呢種設計係比較實用啲嘅。呢度係一個陽台房。嗱，佢呢個戶型就係做咗南北通透噶啦，呢邊係南面，咁呢部係北面，係最通風嘅呢種戶型。呢度係第二個房間，呢度係公共洗手間，第三個房間，呢度係主人房。再同大家再提多一嘴啊，咁佢係兩房先有嗰啲反租嘅形式嘅，咁三房四房係唔參與呢個政策嘅。不過都係可以做到低首期，首期2萬蚊就可以上會嘅。咁買樓嘅成本係非常之低啦。OK， 咁我哋依家所有戶型展示完畢啦，有78方嘅2房、88方嘅3房、89方嘅3房同埋119方嘅4房嘅呢幾種戶型。依家帶大家逛下呢度周邊啦。咁呢度就係新奇苑個北門嘅出口啦。咁出嚟呢條就係北環路啦。往北嘅係去到惠城區嗰一邊嘅，咁往南嘅係去到深圳接返個內環路嘅。去到深圳沙田站門口搭巴士大概20分鐘左右啦，去返高鐵站都差唔多係呢個鐘數。呢度係一個別墅區啦，叫光耀城啦。呢度就比較重要嘅一個點啦。行路幾百米就有一個小學同埋中學啦。即係好多香港街坊可能用唔着呢樣嘢，但係對於我哋等樓嘅保值同埋升值同埋嗰個入住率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大陸嘅家長係一定會關注呢個學校嘅問題啦，而且呢間學校係比較好嘅，係惠陽區為數不多嘅小學同埋中學連埋一齊啦。咁阿峰自己買樓嘅原則就係想小學同埋中學連埋一齊啦，因為第一個貪佢近，第二個嘅話唔使接送，第三個嘅話咁你小學中學如果分開嘅話，第時可能都係要接送，所以最好係連埋一齊，但係比較少嘅。呢度就係呢個好悅康酒店啦，5星級酒店啦，都可以飲茶buffet嗰啲都有嘅。呢個片區就係最多嘅 4S 店喺度啦，即係買車嘅基本上係呢個片區嘅啦。本田啊、豐田啊、大眾啊，同埋呢啲新能源呢啲電車啊等等，都係喺呢度嘅。就係真係轉個彎嘅時間就到咗呢一度惠陽汽車站呢度啦，都唔使叫車嘅，因為門口有3班車都係嚟到呢度總站呢一度，到咗啦。OK， 咁呢個就係惠陽汽車站，去到羅湖口岸就相當之方便啦。我哋入去睇一睇，俾大家熟悉一下。呢度係叫做花樣年，但呢個係車站嘅全貌啦，好大型嘅。即係去到邊度嘅車都有嘅。落車帶埋大家入去睇睇。大家可以睇到，即係開通咗去到中山、珠海呢度嘅車都有嘅。
咁喺羅湖嗰邊翻到嚟呢邊全程，如果唔塞車嘅話，大概就係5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嗱，今日係工作日，搭車嘅人係比較少啲啦。嗱，如果去深圳嘅話，就係嗰度坐車啦。羅湖，大家見到未？就半個鐘一班車嘅，咁喺手機個公眾號上邊可以買飛，或者現場買飛都可以嘅，係相當之方便啦，即係唔使搭高鐵咁去趕住去搭車啊剩啊，即係你隨時嚟隨時可以走咯。OK， 咁呢度就展示完啦。OK， 咁就介紹完啦，同大家到咗總結嘅時間啦，即係新奇園呢個屋苑個發展商呢一鋪真係攞出係十足嘅誠意出嚟嘅。咁之所以呢個屋苑嘅知名度之前一路唔係咁高，係因為佢賣得係比較貴嘅，比周邊係貴咗千幾蚊嘅。咁依家個發展商終於係諗通咗，開竅咗，咁係自劈自己一頸血嘅，咁將呢啲優惠係俾到所有嘅街坊啦，即係益晒我哋啦。依家講緊都係7000零蚊，帶埋裝修，首期2萬蚊，咁甚至乎係唔使首期，自己唔使俾錢，仲俾你3萬幾蚊代翻去，呢啲政策都敢搞出嚟嘅，咁可見佢嘅誠意啦。呢個屋苑呢，因為我就住喺附近嘅，都係比較熟啲啦，即係冇乜嘢明顯嘅致命嘅缺陷啦。咁有啲瑕疵係總有嘅，冇咩10全10美嘅屋苑嘅。譬如話佢10座嗰個近翻嗰個高壓電線啦，近翻馬路會嘈啲啊。但係13座嗰個就好翻好多噶，而且戶型選擇係比較多嘅。另外就講翻佢呢個送嘅裝修可能就差啲啦，但係勝在自己唔使去操心搞呢啲嘢。但係如果你對品質要求比較高，你揀毛坯都可以噶。咁都可以幫你減翻幾萬蚊嘅裝修款嘅，咁就政策係非常之靈活啦。另外搭車買嘢啊、買餸啊都係比較方便嘅。搭翻呢個去翻羅湖啦、搭地鐵啦、搭高鐵啦等等，都唔係話非常之遠嘅距離啦。因為佢就喺市中心嘅位置啦，而且唔係乜嘢細屋苑，有10幾座，佢呢個規模都係形成得起嚟嘅。隔離就有學校，咁所以可以話咁呢個屋苑性價比目前喺惠陽區淡水呢邊嚟講係最高嘅。咁如果有關注呢邊想對呢邊有興趣嘅街坊都可以過嚟呢度睇翻對比翻嘅。OK， 咁呢條片當中如果介紹得唔係好詳細嘅地方，大家一定要入線問翻阿峰啊，因為佢呢個政策比較模糊啲啊，而且係比較複雜啲嘅。大家都可以入線詳細問翻阿峰嘅。OK， 想了解更多惠州樓市嘅話，記得關注我哋呢個頻道啦。咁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啦。如果覺得條片對你有幫助，記得俾翻個免費嘅 like 啊。OK， 咁關注阿峰，惠州置業會更輕鬆嘅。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